大家好，我係校園電視台嘅主持人洪月文。我係趙章佢。喺上一集，我哋感受到咗兩位老師喺平衡工作同埋育兒之間嘅挑戰同埋努力。今日佢哋會繼續分享身為媽咪點樣令佢哋喺台上變得更有耐性同埋有同理心。仲有佢哋喺育兒路上不可或缺嘅支持，以及令佢哋感動嘅暖心故事。咁我哋即刻去片啦！好多人話帶小朋友都要無限嘅耐心啦。呢份媽媽牌嘅耐心有冇令你哋處理呢個課堂上面嘅事務更加游刃有餘呢？哇！用游刃有餘又冇咁誇張嘅，不嬲都游刃有餘。梁老師就不嬲游刃有餘啦，係啦。我覺得係看待嘅角度少少唔同嘅，大家要重新學，慢慢教。咁呢個我係個新嘅體會嚟嘅。上堂咁樣咧，有時可能咧反而會諗住預備多啲嘢啦。咁可能譬如1、2、3、4、5樣嘢啦。咁然之後咧，到上堂嘅時候咧，做咗媽媽之後咧就失憶喎。去到上堂咧，得翻4樣嘢就翻出嚟啫，係啦，即係可能係我想做嘅嘢少咁樣啦，或者我帶嘅嘢少咁樣啦，即係可能因為我諗住做好多嘢啊嘛，可能我有教同學仔都會發覺阿 Miss 風咧成日失憶啊，係啦，即係譬如又帶攞漏嘢啊，跟住然之後不中六成日笑我話成日落去攞啲嘢咁樣，真係冇辦法成日失憶攞漏呢樣嗰樣咁樣。啲人話咩？一人傻3年咯，真係傻3年啊！真係失憶㗎真係。反而係調翻轉，即係可能係啲同學仔對我哋嘅耐性多咗。阿 Miss 又唔記得攞嘢啦，唉咁樣。係啊。氹 BB 教 BB 嘅經驗有冇令你哋嘅教學方法帶嚟一啲新嘅靈感呢？新嘅靈感啊，其實都真係差唔多㗎喎，係啊，即係你會發覺有啲嘢係要試完再試，學完又學咁樣，同埋可能咧有時咧發覺咧，譬如如果咁樣講嘅話咧，有時教 BB 咁樣啦，譬如佢攞個紅色嘅波俾我，或者我冇攞紅色攞個波俾我啦，咁可能講1、2次咧，佢又好似聽唔到唔理你咁樣，但原來咧佢就可能識咗咯。有一天咧，你發現佢將所有紅色嘅玩具咧擺埋晒一堆咁樣，原來識咗紅色咁樣。有時同學仔都係啊，可能教佢某一樣嘢，可能我即刻問佢。佢好似冇聽書，唔知唔明咁樣。但原來有一日我做功課或者測驗考試，原來佢哋識嘅喎咁樣。又或者可能我講多2次，其實佢哋係就知會明嘅咯喎。以前可能自己會好心急，所以我一講紅色啊，或者講類款地理，一講就明嘅，其實未必嘅。講多2次，個效果未必立即出現。小朋友佢細個啱啱開始嘅，其實都未必聽得明我哋講啲乜嘢。咁但係你會發現啊，其實佢慢慢長大咧，佢開始掌握到少少嘅嘢啦。其實都唔知佢係咪真係明。咁就或者可能再講得個指令再短啲。做一樣嘢嘅啫，咁就慢慢去處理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做到某啲嘢啦。咁我都會諗啊，會唔會喺個課堂裏邊啊，都係同樣咁樣？咁我哋講啲嘢喺個教學上面越清楚，同埋要做嘅嘢再分得仔細啲嘅時候，咁可能大家去更加容易去跟到個課堂咁樣咯。成為媽媽之後，你哋對教育嘅本質有冇新嘅理解呢？而家你哋最希望未來可以教你小朋友最重要嘅嘢係咩？哇！教育嘅本質都好難答，呢個問題都好老實。咁不過我覺得教小朋友最重要嘅嘢咧，暫時呢個年代啦，譬如啲 AI 啊，什麼發展咁迅速，即係我會諗硬嘅知識係咪最重要咧？我覺得未必係啊。即係對我嚟講，我會覺得第一啦，首先係個人嗰個嘅品格係好重要，係啦。即係我覺得品格無論時代點樣變遷，都應該係不變嘅，係啦。咁第二我就會覺得係佢對呢個世界嘅好奇心，係啦，因為我覺得係學唔盡嘅，即係譬如可能問 AI 呢個問題，佢可以有好多嘢可以答到你，而我覺得你唔係話要識背知晒所有嘢，而係我覺得對世界保持一個好奇心，令佢會中意呢個世界，佢投入佢嘅生活，咁我覺得呢個係更重要嘅，呢個係。咁我最希望大家係做一個善良嘅人咯，係咯。咁即係呢一樣嘢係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咁同埋喺任何事裏邊都即係唔係話唔盡力，係盡咗自己嘅最大努力就可以啦。即係唔好太過計較嗰個得失嗰個位咯。咁我自己對於即係囡囡嘅將來個諗法其實都係好類似嘅。即係我唔會話要求佢係要有啲乜嘢嘅成就，即係我淨係想去做一個開心善良嘅人咁樣去過自己想過嘅生活咯。係喺一段忙碌而又幸福嘅時期，
最想感謝邊個嘅支持咧？有冇咩特別暖心嘅小故事可以分享下？哦，咁我諗都一定係屋企人嘅支持啊！呢個真係係啊，因為首先即係最大嘅變化就係屋企多咗個家庭成員啦。咁多咗個家庭成員，咁最大嘅支持就係嚟自己家庭成員嘅支持啦。即係可能係老公啊、婆婆嫲嫲啊，咁佢嘅幫忙啦咁樣。咁呢個係好重要啊！即係我要翻工嘅時候咧，就能夠更加安心。你就知道，咦阿 B 除咗有高人姐姐嘅照顧之外，仲有阿婆婆嫲嫲都會睇住喎。啊，咁樣令到放心咧，即係工作都會係落力啲嘅。即係你唔會心掛掛，成日睇電話呢啲嘅嘢咁樣啦。屋企人嘅話，每一天嘅陪伴同每一天嘅幫忙，其實都係一個暖心嘅支持咯。啲同學仔好搞笑，佢有時咧有啲會又捉下阿 BB 咩精乖伶俐啊，Miss 我啊身體健康啊，諸如此類咁樣。因為應該舊年咧，即係我身體唔係咁好啦，啲同學成日都話 Miss 要身體健康啊，乜啊咁樣，即係都感受到同學對我嘅關心嘅，係啦。仲有啲同學試過要電郵啊，講都有嘅，係啦，即係覺得咁搞笑啲電郵咁樣，但係都覺得呢啲舉動其實都好窩心咯。最想多謝其實都係先生啦，即係我個女嘅爹哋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大家可以互相保衞嘅，即係有時真係逼不得已喺學校忙咗好耐咁樣，咁然之後翻到屋企其實都係好晏咁樣，會係覺得好唔開心，就係冇時間陪女咁樣，咁可能有時就係如果我先生唔使翻工嘅話咧，調翻轉去陪女咁樣咯。有時就係我先生同我講話，阿女今日佢識咗呢個咁樣嘅技能咁樣，跟住我就會覺得錯過咗添咁樣。咁同埋都多謝我先生嘅即係爹哋媽咪啦，即係阿女嘅爺爺嫲嫲咁樣啦。咁真係佢哋都幫手照顧咗好多。第一個姐姐咧，咁就即係佢要辭職啦咁樣，咁然之後中間有啲真空期咧，咁真係要靠嫲嫲去日夜去照顧佢咁樣，跟住瞓到某一個時間，跟住扎醒咗，弊啦，唔記得咗餵阿女飲啦，跟住嫲嫲咧就起身就話餵咗啦已經咁樣，即係呢一啲蝦碌位咁樣咯。同學仔知道你哋做咗媽媽之後，有冇啲咩有趣或者令你感動嘅反應咧？哇！死啦！一人傻3年咧，好似明明都只係舊年嘅事咧，都好似已經失憶唔記得晒咁樣啦。即係嗰時舊年就身體唔係咁好啦，即係我真係帶住個肚喺學校行嘅日子咧，其實唔多嘅。啲同學咧會幫我攞嘢嘅，係啦。一同學咧就話即刻好殷勤咁樣咧，走埋嚟話幫 Miss 攞嘢啦，乜咁樣係啦。咁呢啲舉動令我都會覺得即係好搞笑係啦。咁亦都好即係好開心嘅咁樣。同埋而家咧同學仔咧成日都會問我 Miss 你係咪趕住翻屋企湊仔啊？暗示 Miss 你晨早唔喺度咯喎咁樣係啦。咁其實我想講咧，即係有機會啦，同大家講咧係啦。咁其實我都喺教育室做嘢嘅，咁喺度行嚟行去啦咁樣，做完嘢咁咪就翻屋企咯，係啦咁樣。同埋啲同學仔又好得意咧，就係佢哋話我成日失憶咯，係啦。咁呢都真嘅，咁都冇辦法嘅，好承認嘅其實都會好感動嘅。即係譬如有啲同學咧，其實係冇教嘅，咁譬如可能喺走廊嗰陣時，即係陀住阿女咁樣啦，咁就即係個肚又大咁樣，咁譬如啲同學仔可能走嚟走去咁樣，咁譬如有啲同學佢都會小心要俾 Miss 哥先迴避啊嘛，係啊，咁啊小心後面咁樣，即係呢一啲其實係好窩心嘅。咁即係原來大家都會係好貼心咯呢一個位。喺10年之後，你哋會希望自己會成為一個點樣嘅媽媽咧？點樣嘅老師咧？我希望自己唔會成為一個日夜要阿仔補10個習啊、20個課外活動啊，又20個補習面試班嘅媽媽。希望立此為證啦，影個拍一條片咁樣係啦。咁如果你作為一個老師嘅話咧，即係我希望能夠真係啦，我自己個小朋友都大個啦咁樣，會唔會真係有多啲話教導小朋友嘅即係所謂嘅技術嘅轉移係嘛？可以擺到喺學校嘅教學上面咧，咁都希望呢樣嘢可以做到嘅。10年之後啦，咁我都希望同女個關係係
即係都叫緊密咁樣嘅，即係譬如可能每一日去放咗學翻到屋企啊，或者我放到工翻到屋企咁樣啦，咁即係大家都會係即係分享下自己嘅生活上面啊嘅開心啊唔開心嘅嘢咁樣咯，即係唔好淨係即係好似淨係翻到嚟，大家都係處理啲日常生活對功課啊、默書啊咁啊，咁啊大件事啊，都立此為正，係立此為正啊，係。有咩嘢説話想同正在努力平衡工作同家庭嘅自己講呢？要加油，係啦，呢個係即係好真嘅。喺你攰嘅時候，或者你覺得好忙好辛苦嘅時候，你要記得。係啦，即係我嘅工作，即係無論係我教師身份啦，抑或係我媽媽嘅身份，我點解要做呢件事咧？咁樣，咁呢個好重要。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唔諗住，就係覺得好忙啊，阿仔好煩啊，喊咧，你就好容易咧就會可能唔穩陣。喺學校，如果你覺得係好忙啊，成日乜乜啊咁樣，都好容易咧忘記咗你做老師咧應該嘅責任咁樣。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即係同自己講咧係要努力。係啦，咁當然啦，都提自己啦。咁啊適當嘅時候咧，都希望咧有啲 me time 俾翻自己。我覺得有 me time 先至能夠即係叫做各方面可以再走得平衡一啲咯。如果有啲乜嘢需要嘅話，真係要出聲，要人幫手咁樣。即係譬如我自己咧，其實真係受到好多唔同嘅人嘅幫助啦，即係包括咗屋企人啦，包括咗校長啦，包括咗即係身邊嘅同事啊，或者可能學生都即係都幫咗我好多咁樣。咁真係唔好即係自己死定啦，即係譬如尤其是係大肚嘅時候啦，咁真係有啲咩唔舒服，咁即係盡量自己休息多啲啦。咁有需要就將啲工作可能即係要拜託人哋幫手，都唔好話即係唔開心啊，係唔好客氣啊咁樣咯。對於喺學校入面即將成為母親嘅老師或者同事咧，有啲咩溫馨嘅建議或者鼓勵對佢哋講咧？媽媽呢個工作咧，其實係唔簡單嘅，係啦。咁不過，我覺得如果你話要準備咧，其實我覺得永遠都準備唔完嘅，係即係你冇得話我有十全準備啦，即係我都冇呢件事嘅，係啦。如果係要諗住即係做媽媽嘅話咧，就即管去做啦，係啦。因為我覺得其實係開心嘅，係啦，亦都係一件幸福嘅事嚟嘅，而嗰個辛苦真係幸福嘅辛苦。欣賞下自己，因為始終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我相信馮老師都係一樣嘅感受，唔容易。咁盡力而為啦，真係即係有啲嘢做得幾多就幾多咁樣。通過呢兩集節目，我哋睇到老師媽媽身上嘅堅韌、愛同智慧。母親呢個角色令佢哋嘅生命更加豐盛，亦令佢哋成為更加優秀嘅教育者。最重要嘅係，佢哋都提醒咗我哋，每位媽媽都需要家人嘅支持。感謝馮老師及梁老師嘅分享，祝福佢哋工作順利，家庭幸福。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